OK，喂，大家好。新一集，哇，閂翻個窗先，費事啲風入到嚟咧，好大風聲啊！喂，咁新一集咧就找翻啲 J 數啊，即唔係 exactly J 數嘅片數。咁樣有啲咩片數爭大家嘅咧？咁就咧係有幾對鞋咧，其實我係要評一評嘅。咁樣我就即係拍一集快搞啦，係咪先？咁每對拍一集啦。咁樣今集咧就係呢一對 Saucony 嘅 Endorphin Pro 4，咁其實都出咗一段時間啦。咁點解而家仲要重新去評咧？因為我見到咧，第一件事市面上唔多人着，第二件事而家有大減價，去呢個銅鑼灣 Sogo 好似賣緊1300蚊定唔知1100蚊，我唔撚記得。總之就大平賣啦。咁樣咧呢一對嘢。我嗰啲 data 我就唔係好知啊。總之咧就係咧，大概就係呢個 US 9號半，US 9號半咧就做緊呢一個嘅210 gram。咁佢定位咧就係一對賽鞋嚟嘅。即係乜嘢嘅賽鞋咧？係講緊頂級賽鞋，即係佢同呢個Asics 嘅 Meta Speed 啦，同呢個嘅或者係呢個 Nike 嘅 Vaporfly 啦。或者係呢個其他品牌啦，我唔再舉咩例啦。咁總之同各路品牌嘅頂級賽鞋係同一個 level 嘅，只不過就係佢會喺佢 on top 會有多個極輕、極腍、極彈嘅 Endorphin Elite 2咁樣咧，就2000幾蚊。咁呢一對鞋就之前評過㗎啦，咁所以就你有興趣嘅話，可以去翻呢條片嗰度睇翻啦。咁去翻呢條片度睇翻之前咧，咁就睇咗對鋪貨先。咁鋪貨相對價錢親民一啲，而且咧亦都容易着一啲啦。咁樣咧，呢一對鞋我就做緊210 gram 啊。咁着落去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腳感都算輕嘅，即係嗰個配重咧其實做得幾好嘅。但係咧呢一對鞋咧嘅嗰個闊度係相當之唔得。係點樣解咧？係相當窄啊！佢個腳掌咧嗰種窄嘅程度咧，係基本上咧係有啲人係着唔到嘅，係直頭穿都穿唔到落對鞋度啊！咁呢個咁樣嘅腳掌嘅闊度咧，係一個乜嘢嘅窄嘅程度咧？就係咧，我本身腳掌已經算窄㗎啦。點解我腳掌窄咧？因為 Adidas 咧，我係冇刮過腳嘅。通常咧腳掌闊嘅人咧，Adidas 咧會有少少刮腳，特別係着 Pro 3。咁但係咧，我係一啲刮腳都冇，所以我咧係腳掌窄嘅人。咁樣着上去嘅時候咧，你嘅腳踭套咗落對鞋之後咧，你會 feel 到你個腳踭係踩緊佢嗰塊鞋墊嘅鞋墊邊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又唔好嘅就係咧，佢呢一對鞋嘅中底咧就好似係 Power Run PB 咁樣，而佢個鞋墊咧就係 Power Run HG 咁樣，即係話咧你個鞋墊咧係唔可以攞出嚟嘅。你個鞋墊一攞咗出嚟咧，你就會破壞咗嗰對鞋嘅原先嘅嗰個腳感或者係回彈嗰個 setting 啦。當然我知道而家市面上有好多嘅鞋墊啦，咁我都有嗰對超臨界鞋墊喬丹嗰對，咁嗰對超臨界鞋墊塞咗落去之後咧，個腳感咧反而仲差咗。咁所以咧變咗就係你係唔可以將佢原先原裝嗰塊鞋墊咧就分離出嚟，就換一啲你想要嘅鞋墊係唔得嘅，因為個腳感咧係會即刻爭好遠。咁呢一對鞋個鞋墊同腳掌個闊度咧，仲有一個弊端嘅，就係咧你去到你嘅前掌啊，啱啱講腳踭啊，你個前掌咧都會 feel 得到，就係你個鞋墊咧係偏修長，佢有啲收邊，咁你咧就變咗你個腳趾尾咧係好容易叉咗落個鞋墊或者係你個鞋面度，然之後咧就會壓住你個腳趾尾啦。所以咧呢對鞋咧係有少少去點樣講啊？其實 Elite 2都係嘅，佢都係有少少收咗個腳趾尾咧，就變咗你個腳趾尾就去到跑長途嘅時候有機會俾佢受壓。呢個就係佢個鞋圈嘅一個評價啦。咁樣去到個鞋面啊，咁鞋面咧個保護性咧係唔錯嘅。佢就用咗又係一啲網面啦，但係佢個網面咧係唔算薄嘅。
亦都唔係話好極致嘅偷輕。佢嘅鞋踭咧，亦都有翻相當嘅保護啦，個結構咧係實淨嘅。咁就變咗呢對鞋咧，其實佢唔係一對好極致偷輕嘅鞋，同埋咧佢鞋脷咧同 Elite 2一樣，都係襪套設計，即係同 Nike 有咁上下啦。佢個襪套設計變咗佢冇一塊獨立嘅鞋脷嘅，而且咧佢啲鞋帶咧係幾容易去調校個鬆緊嘅。其實你對鞋咧，只要嗰個鞋帶嘅鬆緊度，你唔好將所有鞋帶摷晒出嚟咧，其實你唔綁都跑得到嘅。咁呢個就係襪套型嘅好處咯。咁但係亦都有個唔好處就係佢，因為佢係橡筋嚟噶嘛，其實佢有少少彈性，就變咗就係你第一次嘅鞋帶調校你要花少少心機，你變咗就係你個鞋帶結咧，如果你好精準咁樣扣到一個你舒服嘅鬆緊度，或者係一個合適係貼腳嘅鬆緊度嘅話咧，就唔係好需要擔心你之後會有個甩腳啊或者係移位嘅問題。但係就係你嗰個調校就需要花少少心機啦。咁樣咧 Saucony 咧嘅鞋咧，去到個大底啦，同埋整體鞋身設計啦，佢就唔算話有太多偷輕嘅地方嘅，因為咧佢大底咧外底咧個橡膠個分佈咧都算多，係超過一半有橡膠覆蓋，就唔似其他品牌咧就為咗偷輕啦，就冇乜橡膠覆蓋，有好多中底外露，咁佢咧就叫做60%至70%有橡膠覆蓋啦，3成就係中底外露啦。但係佢都有個窿咧，會突咗塊碳板出嚟嘅。咁你都會見得到佢嗰塊碳纖板。碳纖板咧，佢就係鏟型碳纖板嚟嘅。咁樣就都係一個比較傳統啲嘅設計啦。咁個外底嘅防滑度咧係一般嘅，即係呢個好坦白講，就係你對比起 Asics 對比起 Adidas 咧冇得比嘅。甚至佢比 Nike 都還要爭啲啲。咁所以就變咗呢對鞋咧喺濕地啦、喺急彎啦，或者係運動場個表現咧係會比較差一啲嘅。呢一對鞋就變咗係一對好純粹啱喺呢個瀝青路啦，又或者係呢個混凝土石屎路面嘅一個發揮。咁所以呢對鞋就嗰個合適嘅場所又會差啲啊。咁樣去到佢個中底啦，佢個中底咧個結構咧就係又係夾層嘅，咁樣佢都算厚底㗎啦。佢應該都係我自己睇啦，佢都用盡咗嗰個需要用到嘅中底厚度啦，合規格嘅中底厚度啦。咁但係佢呢個中底咧係Power One PB，咁 Power One PB 咧亦都有另一個特性咧，就係佢係偏韌少少嘅，即係你踩落去咧，你唔會有話覺得好腍嘅一種踩屎感覺。咁呢一種咁樣嘅踩屎感覺咧，如果你想有嘅話咧，你就要買 Elite 2啦。咁 Elite 2就用 Incredible Run 嘅中底啦。咁 Incredible Run 嘅中底咧係超級腍，嗰對鞋嘅嗰個硬度好似去到只得6.5嘅。咁咧就應該係市面上呢個世界嘅市面上最腍嘅嗰對跑鞋嚟嘅。咁呢一對咧，我諗嗰個硬度如果睇翻個表，如果冇記錯咧，都有10幾嘅，都有16、17嘅。咁樣就變咗呢一個硬度咧，就即係你可以話適中咯。佢個硬度大概同 Adidas 嘅 Adios Pro 3差唔多啦，但係同 Adios Pro 4就冇得比啦。Adios Pro 4係腍好多嘅，咁所以你大概就會想像到佢嗰個落地嘅硬度，或者係你用手撳嘅嗰個硬度大概係幾多。咁樣佢實際嚟講咧，個腳感咧都的確係咁樣嘅，係唔算話好腍啦，但係個避震個緩震咧，其實都調校得係舒服嘅，即係你唔會話覺得係好硬，又或者係好腍，去令到你卸咗力，又或者係唔會話有一個後半程嘅衰減嘅，嗰個衰減幅度咧係好細好細，就變咗就係你
就算跑長途，可能你跑25K、26K 咁樣，你去到尾都唔會 feel 得到佢話有好大幅嘅一個衰減，去令到你會覺得啊對鞋扁咗啊，又或者係你個腳掌有啲位覺得揞住，會有啲痛痛地啊咁樣，就唔會嘅。咁但係咧呢一對鞋咧，因為佢係比較韌啦，佢個回彈咧其實又唔算話特別強，而且佢嗰塊碳板亦都係一個相對嚟講係傳統鏟型嘅設計，而且就係佢嘅嗰個弧度咧，所謂就係佢嗰個前傾角度 Saucony 就叫 Speed Roll Technology 啦。咁呢個 Speed Roll 咧，其實對比其他牌子都唔算係一個相當之激進嘅前傾角度，咁就變咗你嘅腳感唔會覺得有一種好強烈嘅推進感，但係對鞋咧係相當之穩定，而且咧佢嗰個緩震咧係俾你係有一種舒適感嘅。只不過就係如果你追求極致嘅回彈啦，極致嘅一個能量回饋啦，或者係相當之強烈嘅推進感嘅話咧，呢一對鞋咧就唔啱你啦。咁我都喺唔同嘅場景度測試過啦。我有跑過運動場，跑過一啲半馬 pace 嘅間歇啦，亦都跑過一啲速度相對較高10K pace、5K pace 嘅間歇啦，亦都跑過一啲長課，亦都跑過 tempo， 亦都跑過一啲相對慢嘅 LSD 啦。咁我自己試過佢嘅 range 咧，加埋今日啦跑花力啦，咁今日都要着佢跑啦。咁呢個花力咧就嗰個 pacing 就介乎就係呢對鞋用過嘅 pace 之間嘅一個 range，就係由呢個5分半啦，去到呢個3分半咧都有用過呢對鞋去跑嘅。咁樣個跑感就係咧，慢佢又即係點講咧？慢咧佢又好似有啲嫌大材小用，快咧佢又唔夠推咁樣，但係去到一啲彎位，去到運動場，佢又唔夠咬地咯。咁樣但係咧跑 tempo 咧去 keep 速咧又即係又唔錯喎。咁樣就變咗就係佢個用途喺我嘅角度嚟講就好單一啊！即係你唔能夠話，喂，我去運動場操 speed training 去做 VO2 max interval 有用佢，我練 threshold 有用佢，或者係我 tempo 有用佢，冇啊，好難啊！你一定係跑 tempo 先用佢，或者係你個比賽相對嚟講就係你唔想要一對相當之推嘅賽鞋，咁樣你就或者係個保護性又唔可以太過弱嘅賽鞋，咁你就會揀佢咯。咁就變咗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佢好單一，咁就變咗佢係賣得唔係咁好咧，係一個必然嘅結果嚟嘅。因為你個 target 就係單一啊嘛，你本身又係一對碳板鞋啦，你又輕啦，你又貴啦，你原價唔知1700定1800啦，跟住你又有碳板，咁但係你對比之下，你嗰個技術優勢又唔夠其他品牌突出，又有好多好嘅選擇，着落去又唔係話特別好有嗰種高端賽鞋嘅嗰種感覺，咁啊變咗就係你好似花緊一個買高端比賽落場砌嘅賽鞋嘅價錢，去買一對嗰啲競訓鞋啊，即係嗰啲類似 Adidas Boston 啊、Nike Zoomfly 啊、Asics Magic Speed 啊，又或者係必買啦，我之前啦就驚嘆 Fly Turbo 唔係驚嘆 Fly 就係競訓鞋咯，係啊，驚嘆3.0 Turbo 就係賽鞋咯，咁就有啲咁樣嘅感覺喺度咯，就好似有啲唔係好抵屌。咁我自己個感覺就係咁樣，所以你問我嘅嗰個評價咧，同我睇一啲外國做資料搜集之前睇過嘅一啲排評咧，都係有差唔多嘅結論嘅，就係咧呢一對鞋咧，其實你快腳嚟講咧，
你要比賽有好多更好嘅選擇，你未必會揀佢。而你如果想去跑 tempo，或者係想去跑一啲有馬匹、有 tempo、有半馬 pace 嘅長課，呢啲咁樣嘅變速嘅課表嘅話咧，你都係未必會揀佢，因為有一啲平啲嘅選擇，或者就係你直接着翻啲高端嘅賽鞋咪算數咯。咁就變咗呢對鞋咧，就相當之適合一啲咧目標完賽時間冇咁快嘅跑者，即係相對嚟講入門啲啲嘅跑者。我自己睇過啊，嗰啲鞋評都話咧，如果你跑330左右咧，或者係10科咧，其實都啱咗呢對。我自己個感覺都係一樣嘅。其實嗰個門檻唔係真係咁高嘅呢對鞋，其實好多人都可以駕馭得到呢對鞋。咁我就會覺得，如果你嘅嗰個本身嗰個原賽目標唔係話真係要去到可能13、250或者2425嘅話咧，其實呢對鞋咧係一個好選擇。但係又係翻去呢條片最開頭咁講啦，你要 make sure 你着得到咯，因為 Saucony 嘅圈咧鞋圈咧個設計就係好乸衰嘅，就係咧窄啦，個腳趾尾收腳嘅位咧就收得好激進啦，個腳趾公好長，咁就變咗咧，你如果想買大半個碼咧，你對鞋咧就會變得長咗好乸多，即係其實你係喺 Saucony 咧，你係冇乜空間去俾你攞大半個碼嘅，但係你又可能有機會買翻你 true to size 嘅時候，你要夾硬着，你要焗住着，咁就變咗就係你一定要去門市試，你唔去門市試咧，你買 Saucony 咧係我估90%你會出事咯，即係你事後賣翻出去 Saucony 仲要嗰個二手價值唔係真係咁高，因為我呢對嘢係點得翻嚟嘅咧，我都講下啦，咁就係咧。我以前就 Adidas 啊嘛，咁樣就送咗好多對 Adios Pro V 俾我啦。咁有一位咧香港嘅精英跑手，香港紀錄保持者嚟嘅。咁樣咧，佢喺度同我講，佢見到我放 Pro V 啦喺 Carousel，跟住咧佢咧就 DM 我，佢話：喂，你係咪放 Pro V 啊？跟住我話係啊，做咩事啊？跟住佢話佢好中意着 Pro V，跟住咧就問我會唔會放俾佢。跟住我話：哦，好啦，咁放俾你啦，你又住我附近，咁我落樓下俾你一陣間。咁樣，然之後咧，佢就話：我有對 Saucony 嘅 Pro 科喎，你想唔想試下？跟住咧，我想試下咁樣試下咯，試下模仿。咁就同佢交換咗。咁我就基本上呢對 Pro 科咧係免費攞翻嚟嘅，因為 Adidas 送咗對 Pro V 俾我，然之後我就將呢對 Pro V 攞咗去同嗰位精英跑手交換咗。咁樣而嗰位精英跑手咧都係 Saucony 送俾佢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大家就係用免費嘅一個內循環去攞翻嚟嘅，咁就變咗我冇去過門市試啊，其實我唔知道呢對嘢個鞋圈係咁乸樣㗎，咁樣我就着咗啦，跟住着咗之後冇幾耐咧，佢 Saucony 竟然咧就真係揾我話送對 Elite 2俾我，咁樣我就又要啦，咁希望唔係咁啦，點知一個鞋圈咧原來係一乸樣嘅，仲要咧。我其實覺得 Elite 2咧，某程度上都係着得嘅，喺某啲特定場景咧，都係一對好鞋嚟嘅。但係咧，我去門市我諗住試細半個碼啦，因為咧我覺得咧佢俾大咗半個碼，佢俾咗 US 10喎。咁樣因為佢話大部分運動員都攞大咗半個碼，咁佢都照俾大半個碼我啦。咁我都預咗㗎啦，因為佢真係好窄。咁佢買大俾大半個碼我咧，我覺得應該 OK。點知咧真係好乸鬆，真係好鬆。但係我去到門市啊，我諗住買一對自己㗎啦。我嗰陣揀賽鞋去柏林就諗住揀一對自己，點知一着落去着翻9.5，撲街啊！一着落去已經啲腳趾尾腳甲咧篤到個鞋面，跟住我就知道呢對嘢咧，我係唔會攞去比賽着咯。咁所以咧就係我本身腳掌已經唔算闊㗎啦。都覺得呢對嘢真係好窄，竟然踩落去係會踩到嗰條鞋墊邊嘅，即係話嗰個鞋墊係窄過個腳掌嘅。咁我已經算窄啦。咁你話如果你係本身係
正常腳掌或者你偏闊腳掌，你着落去會點啊？我就真係唔敢想象。咁所以咧，唔係話佢唔好，但係你一定要試咗先。你唔試咗先咧，係一定會後悔嘅。咁啊，係啦。咁你問我啊，approve 定 disapprove 呢對嘢咧？approve with comments，因為我跑嗰啲可能4分尾啊，4分40啊，嗰啲咁樣好似類似 steady run 或者叫 easy tempo 咧，呢對嘢其實都幾舒服嘅。咁我而家都幾慣常着呢對鞋去跑呢一類嘅訓練。咁我係覺得舒服啦，而且佢嘅重量啱啱好啦，唔會覺得太推啦。同埋都未去到，因為而家我都係最多跑呢啲都係跑到20K 左右啦。咁佢未去到會令到我腳趾尾會發脹，跟住就頂嘅嗰個地步。咁就變咗我喺呢一個範圍入邊咧，呢對鞋係一對好鞋。咁所以咧，佢用途單一，但係喺佢單一嘅用途入邊咧，係交足功課嘅。只不過就係未必人人都着得落呢對鞋。咁呢就講到呢度啦，係啦，希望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因為而家 Sogo 就有平。我有個 friend 買咗翻屋企，佢以為好好啦，跟住佢又係話，如果我唔跑嗰個 pace 咧，呢對鞋基本上廢咗咁樣。跟住咧，佢就二手放咗出去。咁樣但係咧，佢又咁啱走去行 Sogo，跟住佢話仆街，好彩甩得切。Sogo 而家全新同佢賣個二手放出去個價係一模一樣。咁佢就覺得自己執咗身材。咁嗰位師兄就慘啲啦。如果你喺市場上接收咗一對二手 Saucony Endorphin Pro 4藍色面白色中底嘅話咧，咁你就係啊，咁你係咯，你就唔好彩咯，係咯。其實你同一個價錢，而家走去 Sogo 銅鑼灣 Sogo，你可以買到對全新嘅。咁所以係啦，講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環住呢條片先啊，下一條我講喬丹，再下一條咧，今日喺度，我講 Evo SL， 跟住再下一條咧，我就再講多對鞋。呢對就賣住關子先，我遲啲再講。好啦，下次再見，拜拜。